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喬哥同 B 日記。今日我想帶大家去珠海海泉灣帆酒店，嗰度有好多嘢玩，有動物玩啦，有機動遊戲玩啦，同埋無動力樂園玩啦，同埋有溫泉浸添。我同媽咪 check in 先，大家睇個大堂先。睇呢杯嘢難飲到阿細個樣都變埋啦。而家剩翻個人面識別先，一陣間去樂園同埋溫泉呢都有用噶。送個 room tour 俾大家睇下先。呢間係親子房，佢呢係有上滑梯噶，有浴缸。呢個浴缸係可以浸，不過我哋冇浸到。你哋選擇浸唔浸？呢個就係旗杆，我哋沖涼嘅。呢個係屎塔啊！記得啊，唔好跳落個屎塔。呢對門呢係有得打開嘅喎，好搞笑。呢度有上滑梯，俾大家睇下我上滑梯落嚟有 V。廣場仲有一個 LEGO 砌，俾大家睇下出邊嘅環境先啦。好靚啊 ，nice！ 酒店仲有啲水果俾我哋，又唔使驚便秘啦。呢度仲有嘢飲。我哋喺酒店門口接咗架電瓶車去攤任圖書館噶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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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喺電瓶車度坐到頭燈，就可以望住嗰個帆酒店嗰度咯。哇！嚟到攤任圖書館啦！呢間圖書館好特別嘅，又可以睇書，又可以食嘢。你有冇見過啲咁嘅圖書館？呢個中信冇人嚟食，得我哋一台客。環境清幽。喂，呢個咩嚟㗎，阿嫂家姐？呢個牛油果沙律好好食啊！仲有披薩，陰陰，燒雞好脆，好 juicy 啊！呢個意粉做得超勁出色啊！肉醬意粉就一般般啦，因為淋咗啲。海鮮意粉都好好食噶，呢個豬腳都好食嘅，不過唔夠熱咯。Hello， 我叫咖啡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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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到去神秘島。到咗神秘島啦，我哋。搵個 locker 擺低個行李先。人面識別到嚟啦，個樂園都唔係幾多人啫。我哋嚟到7月新開嘅爆笑松子樂園，扣好安全帶，準備出發。我想玩多次，好玩都想玩多一次啊！不過係轉場去另外一個蟲蟲過山車。同樣都係超級好玩，不過又要玩另外一樣嘢啦。好啊！呢個嘢可以踩單車，呢個嘢又可以拉佢先係最方便，你踩佢冇用㗎。又到下一個節目。嘢一轉彎就會拋你出嚟，好過癮㗎。
就坐後邊，我就坐前邊。哇！而家也坐直升機啦，好玩，好玩。我覺得好好玩啊！你唔使俾幾百蚊嚟搭直升機啦，呢度咪有個假嘅直升機咯，不過係識喐。哇！呢個最中意玩嘅千秋啊！媽咪玩到頭暈啦，我得我同阿嫂兩個玩。入邊係有冷氣㗎，一陣你會聽到我個大聲講有冷氣啊！呢係 4D 人權，大家全部人咧都戴晒一副眼鏡出去睇，你唔戴眼鏡咧就知道喺個電視度，但係戴咗眼鏡咧，你會認為自己出咗嚟㗎。玩完呢個出嚟玩碰碰車。排咗一陣就好快到我哋啦。我負責做司機，爸爸負責做客人。玩完啦，我哋去第二度啦，跳飛機。好熱啊！我哋跑去買啲嘢飲啦。飲完嘢繼續去玩機動遊戲啦。呢個千秋幾好玩喎！呢個千秋咧係可以向前同埋向後嘅喎，我就同媽咪坐一下，真係好好玩。玩完千秋去玩巴士啦，巴士搖一搖下，好好玩啊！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, round and round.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, all through the helicopter. 呢度有一個射箭場，不過我哋係冇玩嘅。水上樂園冇開啊！雖然話咧，呢個係5至10月先有玩噶，我哋11月嚟冇開啊。轉場啦，去舊嗰邊樂園，離開爆氏松子樂園，去美人魚湖噶啦，去舊個區幹。呢個你睇落似條路嘅，但唔係你噶，佢會彈下青蛙跳。我同阿細玩得幾開心啊！將士行下玩啊！呢度仲有一個咖啡杯，我哋冇玩到。媽咪，我中意玩青蛙跳跳。仲有旋轉木馬冇玩到。呢個打下好刺激啊！有離心力㗎。玩咗咁耐都開始晏啦，嗱聲玩埋個過嚟機先，我仲有好多嘢未玩噶。我哋到咗過嚟機啦，上咗去扣翻個安全帶先。你睇我掛咗幾多沙？我仲犀利啦，我識轉嚟轉去啊！你識唔識啊？我都識啦。我哋呢度咧壞剩兩部機，我排咗好耐。入邊有說話，我哋冇玩到啊，同埋咧佢要你另外收費啊。嚟到海盜船，我都咁好玩啊！係你上船，真係有離心力啊，好刺激噶！好似有高拋喎。隔籬個機動遊戲叫
維修啊，可能佢爛咗啊，唔知點樣咯。呢度裏面應該係有雀仔睇，因為佢寫住鳥點啊嘛。呢塊小火車，你哋唔可以亂伸個頭出去啊！細佬媽咪，你哋唔好學佢。有餐廳，睇環境，呢度入邊呢係有得打機嘅，類似冒險樂園嗰啲 friend 咯，有啲推銀機啊，我婆婆好中意玩。你哋睇下，仲有呢啲機，呢啲位呢都比較少人玩。睇完啦，我哋準備出返去啦。我呢見到有個出波仔啦，咁我以為你先，但係我一撳落去就三粒波，然後跟住第二次就冇啦。哦，咁最後你係點樣啊？點樣處理個三粒波？玩走咗佢咯。犀利，果然係肯嘗試嘅人就係會有機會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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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到去天王星。我哋去呢一間餐廳食晚飯，去揾個靚位坐下先。中午定係飯，我最中意食嘅蝦餃，呢個係細佬最中意食嘅奶黃包。媽媽爸爸中意食辣嘢，細佬好中意食咕嚕肉。呢個係豬腸，食翻影張靚相先。嘟嘟嘟嘟嘟到去溫泉。入到嚟溫泉啦！喂，幫我哋入龍湯啦！南湯喺邊度啊？係啊，入去啦！好啊，快入去啊！呢度嘅溫泉呢，有分室內同埋室外㗎。而家俾大家睇下室內嘅環境先啦。落水浸下先。呢個池可以按摩，斟翻杯熱茶飲下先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室外嘅環境先。熱唔熱㗎？你炒呢個？呢度有個水滑梯玩，我成日我唔想冇啊！呢個位應該轉去第二個池啦。我哋而家入去一個溫泉，好搞笑嘅喎，佢有得睇戲嘅喎，係睇哪吒。去放低啲毛巾先。睇戲啊！後邊有得飲檸檬茶㗎。呢度有免費嘢飲啊！佢真係真鴨嚟喎，原來。喂，講緊啱你啊！我哋而家去中藥池啊、冰火池咁樣咯。我爸爸呢跳咗去個洞。
有咩感覺？唔係好凍嘅。但係太凍，我就去熱嗰邊。凍嗰邊咧，其實咧凍到爆；熱嗰邊咧又熱到爆。爸爸，有咩錢？一陣落去先。哇！巴死我啊！呀！哦，好凍啊！呢個池好恐怖啊！有個山度啊！我而家去第二個池啦，睇下第二個池咧有冇其他特別嘅喎。都冇特別咯，我哋上水啦。翻酒店咧，我哋就食一個宵夜先，飲。而家係7點幾，我哋要起身食早餐咯。到咗餐廳啦。我哋坐窗口位嘅，我哋8點鐘嚟到，就唔係好多 people 咯。你知唔知邊度蝦餃啊？我識蝦餃。蝦餃俾人拎晒咯，不過可能咧仲有其他嘢啱食，可能都好好味噶。呢個餐廳啲嘢食都好多噶，都唔錯下喎，都樣樣都幾好味啊吓。朝早起身有啲飯食下。仲有啲炸嘢食啦，我同細佬中意食包腳。好搞笑啊！個包咧入咗個腦度，只可以入肚先，而家突然跌咗落地啊！我自己加鮮奶。仲有唔同嘅嘢飲針，仲有啲甜品同埋冬粒，仲有啲水果，仲有我好中意食芝士啊！呢度好多芝士啊，仲有啲涼菜同埋沙律菜。仲有熟食，仲食粥都有，可以淥麵㗎。呢度係甜品區，跟住有 popcorn 食。我哋嚟到室內遊樂場，呢度有個對講機，好似可以打緊俾人咁，鬼好家姐，你上樓滑梯落嚟。我爬緊地落緊嚟啊！到我晒啦！喂，玩完出返嚟啦！媽咪而家準備 check out 啦，趁住媽咪咧 check out 緊咧，我哋咧就出去睇下個環境啦。哦，原來都幾易下喎，都幾舒服下。check out 完啦，我而家準備去下一個景點。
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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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到去小矮人文蠢樂園。呢個文寵樂園隔籬咧有一騎馬仔喎。我哋而家出發去搵馬啦，呢度有啲馬啦，我哋到咗啦，着翻啲裝備先。我而家騎緊馬仔啦，你想跑快啲咧，你同職員講，職員咧會叫隻馬跑快啲噶。呢個就係我嚟嘅，騎馬真係好好玩啊！一就去文寵樂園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啦，入邊有天竺鼠噶，我哋買咗10蚊紅蘿蔔到餵佢哋食嘢，仲有兔仔。呢個冇人餵啊！呢啲兔仔冇人餵，我哋餵佢哋食紅蘿蔔。Yummy，我哋行前啲去搵其他小動物啦。門口有2隻小浣熊啊，好 Q， 好搞笑啊！啲鼠鼠佢有表演啊。左邊嗰啲嘅豚鼠是沒有毛嘅鼠啊，成隻豬仔咁。媽咪就攞去買嗰啲花生，有花生米咯。呢隻係咪燈碗棒棒啲 friend 啊？唔好擺蘿蔔落去啊！定係呢隻係黃鼠狼啊？我都唔識分啊！咩都好啦，餵佢食嘢先。啲花生要用忍蟲篤噶，篤咗入去就有嘢食啦。仲有啲鳥類動物啊，唔記得咗佢係咩啊？黑頭啊，係啦，黑頭咧，頭喺入邊，呢頭啊，頭尾係縮埋咗，係側邊惡嘅嗱，好似呢個嗱分住吉嗱呢個咧啊，你一喐佢嘅就跳起身，咁咪吉到手咯啊！呢個咧就係佢本身防範性就比較高。睇完入邊出翻嚟餵鼠啊！仲有一隻小浣熊。臨走都上翻個滑梯先，好好玩啊！又去到第2個區域啦，去睇羊咩咩。呢度好搞笑喎，有一個上滑梯喎。我見到你哋係你哋噶啦，你哋餵嘢食噶啦會。咁望住手套，我覺得係蘿蔔。我伸手指出嚟扮紅蘿蔔啊！真係你咩咁衰仔啊！你即係咬你手指，你係大鑊啦。我嚟卷喎。我驚佢咬我唔會伸手指噶。呢度啲羊駝咁潮嘅，佢係咪染咗髮啊？正確示範，我就打開隻手俾佢。啲小羊仔好搞笑啊，不過上面有隻仲搞笑啊！佢咧就自己拉繩上去攞食物嘅。我哋冇擺嘢食喺個兜度啊，真係可憐嘅，放翻佢落嚟咯我。一條擺一條落去 ，OK 啦，夠啦。呢個年頭咧，真係揾食艱難噶。佢終於食到一條紅蘿蔔啦！一隻羊 B B 匿埋咗，我揾唔到佢啊！餵飽羊 B B 就上落嚟啦。到我上啦，好好玩。我哋咧就會拍入邊嘅情況俾你睇。呢度咧就我拍嘅，我拍片都有逍遙咯，因為我唔識拍啊嘛，我哋識錄音噶啫。第一次揸機就係咁上下噶啦。呢度有一松鼠啊！呢個窿咧可以餵佢食嘢嘅，你可以塞個食物落去，可以直接等松鼠走落嚟食嘅。
哇！我見到松鼠有肚腩啊！我第一次喺下面望上去啊！我哋而家去餵豬，啲豬好搞笑啊，好似 BB 咁樣，要攞個奶樽嚟餵奶。咦？哇！佢飲到成地濕晒啊，仲咬爆咗家姐個奶樽啊！好難餵啊隻豬。呢隻我唔記得咗係咩鳥類動物。我哋看完動物呢，就去無動力樂園。無動力樂園呢，都喺神秘島入邊噶。食個滑梯先啦。下邊有個沙池。我同家姐最中意玩呢個彈彈彈噶啦，好好玩。仲有其他嘢玩，我哋嚟啦。呢個係一個轉轉嚟嘅，不過唔知點解家姐呢玩嘅時候係掂落地玩嘅喎，笑死人咩？呢個爬高轉有個環境清幽。我而家彈去玩飛索啦！呢個要捉實啊，咪如果跌咗佢出去啊！呢度有個大波波。呢度都有沙玩，我見到啲沙呢係有石頭喎，我懷疑係真沙嚟噶。仲有個切磋幾超下，呢度呢成排都千秋喎，仲要係冇人玩喎，幾正！千秋對面呢就係腳踏車咯。呢度呢都要收費噶喎，15蚊人仔一個人咯。啲職員好盡責啊，見我哋行唔喐呢，推我哋啊。踩緊單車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樂園呢，其實都最正呢，係唔使排隊啊，連機動遊戲呢都唔使點樣排隊喎，幾正！而家追我。喺度，小心啊，同尾，哇，sorry，手。我追咗你啦，我追咗爸爸啦。媽咪 hello。呢度呢係有條斜路嘅，我而家準備去到嗰條斜路啦。嗰條斜路呢係好細嘅 BB 斜路，咁呢落去呢就輕鬆，不過上去就有啲攰咯。個場都幾大下。兜個圈都好耐噶，不過好好玩嘅。俾埋大家睇下呢個遊樂設施啦，仲有呢個爬網啊，我哋都冇玩到。原來呢度仲有水玩添啊，不過我哋冇玩到，因為怕整濕。呢個隔籬有條上滑梯，佢呢好搞笑噶喎，一垂接落水噶喎。所以小朋友記得睇住啊！大人你哋都需要幫手睇住小朋友啊！玩得嘅，不過係落咗係水嚟啫，跟住你整到成身濕晒啫。好多需要整嘅，但係有人玩噶嘛，係可以玩噶。咁落有人睇唔到咧？睇唔到你咪跌咗落水咯！哈哈哈哈！而家我帶大家去玩手動消防車。我同家姐呢推得好慢啊！我哋揾咗佢爸爸嚟加油，爸爸就好快啦。爸爸呢話玩完隻手都好攰喎，到站救火。呢度呢
龍頭都開唔到啊！我懷疑佢咪壞咗啊！我搵埋爹哋幫手都撳唔到啊！呢個黃色啊，仆我家姐損晒啊，仲留疤添啊！大家小心啲啊，唔好俾佢棘親啊！工喎，玩到攰啦，我哋咧打算去天王星嘅塞維亞嗰度食嘢，點知佢冇冷氣喎，所以我哋去轉場去第二間餐廳嗰度食嘢。其實我嗰間同 B 重㗎，痛唔痛啊？傷口仲？我哋又上一次烹飪圖書館啦，呢間嘢真係好好食啊！原來出邊個鏡好靚噶，隻羊毛蟹好，食飽啦！我哋而家準備返香港啦。我哋今日呢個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同 comment 我哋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啦，各位再見。